喂，你好。你好，Cindy。不過你唔好驚，我想同你講，我係蜥蜴人嚟嘅。蜥蜴人？外星人嚟㗎？你係？可以咁講啦，我哋住喺地球幾億年㗎啦。你先係原居民？咁有咩問題可以幫到你呢？我哋依家咧面臨緊呢個絕種嘅危機啊！點解啊？因為我哋生育率下降得好犀利嘅，我哋同地球一樣都會有早泄同陽痿嘅問題嘅。哦，淨係想問一個問題，就係你哋嘅產品，我哋蜥蜴人用唔用到嘅？咁你有冇同類用過我哋嘅產品呢？其實有啊，就係我隔離鄰舍咯。用完你哋啲產品之後，佢生咗一竇蜥蜴仔添喎。咁啊，咁我覺得你都可以用啦。咁就好啦，咁我哋蜥蜴人有救啦。咁你睇下你有冇其他同類咧需要用我哋嘅產品，咁我咧可以一次過發貨俾你哋啊嘛。順豐得唔得㗎？可以啊，你有冇轉數快啊？梗有啦。咁我想問，蜥蜴人係咪好有錢嘅咧？當然啦，因為我哋平均壽命都有幾千歲嘅，所以肯定有錢嘅。哦，咁啊，咁就要買啲高階啲嘅產品啦。錢嗰方面冇問題。好，咁1月生多啲蜥蜴仔，我陣間 send 張單俾你。好，承你貴言。